咪先講決中咧講嘅名。但其實你已經俾咗貼士佢哋㗎。嚇？俾咗貼士。我好少俾貼士。嗱有啲好狂嘅人咧就講派糖㗎。嗰啲係狂嘅，即係嗰啲智慧水平冇我哋咁高。喂，我中意要高啲㗎。智慧水平喎，唔係話個人喎。佢靈活啊，靈活啊，佢靈活啊佢。咁啊靈活，佢哋個個都好靈活啊，走位最叻嘅。你都未見過佢哋去截車嗰啲，哇幾犀利啊！一個車身勁過你啲華麗轉身啊！一個車嚟一難截住。你學下人哋啊！我明㗎，我明。你咁做多啲鍛鍊咩啊？事不宜遲，我哋先講咗個咩價先啦。1、2。威哥派完糖之後咧，大家有搭糖啊，咁啊擔晒糖啊，呢個價錢。我記得好耐啊，唔係你矮啊，下邊嗰個。12805蚊，即係特色單位。OK， 好啦。